其實肝臟本身佢冇話特別需要啲咩營養，其實佢同我哋其他內臟一樣，我哋主力其實可以留意翻，可以幫助修復或者係減翻啲氧化嘅壓力嘅。咁首先我哋可以睇下有冇攝取足夠嘅優質蛋白質啦，因為本身呢個優質蛋白質其實幫助我哋細胞本身修復翻嘅。咁食物來源就嚟自於蛋啊、豆腐啊，或者係啲奶類嘅製品都幾好嘅。跟住第二啦，就係 Omega 3嘅脂肪酸啦，佢本身可以減少翻我哋肝臟堆積翻脂肪啦，同埋可以舒緩翻我哋嘅慢性嘅發炎嘅。咁呢啲時候就可能係啲深海魚、啲青魚啊、三文魚類呢啲大家都可以食嘅。跟住就係一啲抗氧化嘅維他命啦，咁例如維他命 C 啊、維他命 A 啊同埋維他命 E， 比較容易喺一啲蔬菜水果上面攝取得到嘅。咁呢個都係一樣可以幫手減化啲壓力咁樣啦。咁最後就係膳食纖維，一啲十字花科啊，或者係一啲綠色嘅蔬菜咧，西蘭花啊、芥蘭啊，或者係羽衣甘藍啊呢一類，或者綠葉蔬菜、菠菜類呢啲都係幫助排翻啲毒素出去咁樣啦。最緊要嘅護肝行為，我哋盡量都係3餐定時定量咁樣嚟食飯嘅，想大家專注食飯。咁專注食飯嘅時候，一啖肉一啖飯咁樣嚟食，咁其實就會更加容易 feel 到自己個飽肚嘅感覺啦。大家而家可能普遍唔加個飯或者唔食飯，或者覺得食飯會容易肥，唔食飯可能容易令到會食多咗肉或者食多咗其他油脂，或者係食完嗰餐唔夠飽，容易會再揾零食嚟食嘅。飲翻足夠嘅水啦，去幫助我哋肝臟去代謝翻我哋身體唔需要嘅廢物出翻嚟，咁樣就 OK。